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Lia。今日嘅素菜咧就係豉油黃炒腸粉。咁啊，材料係呢啲。咁啊，呢啲係米做嘅腸粉啦，三色椒，有幾條菜。咁啊，就有啲黑芝麻同埋啲花生粉。咁啊，鹽啦、醬油啦、提子核油同埋麻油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係起咗火先。條腸粉咧就係倒咗落去，等佢慢慢火煎佢。我又放油咧，就要嚟炒菜嘅。係炒咗之後咧，就係墊喺個底嗰度啦。或者係放喺側邊，因為我哋食腸粉咧就需要有啲菜嘅，就好食啲。咁而家就炒緊啦。咁我咧就有啲迷迭香粉嘅，咁啊揼啲落去，個菜咧就會香啲。放少少鹽啦，咁啊仲有啲迷迭香啦，咁啊煎透佢。如果你唔煎透佢咧，佢就係硬硬地嘅。煎透佢咧，好軟熟，好軟熟。呢個三色椒落去啦。咁啊喺個旁邊度落，因為三色椒咧就其實生食都得嘅，咁所以咧就係個鑊度辣辣嘅啫。好，辣少少，得㗎咯喎。咁我就熄火啦。咁呢度咧就轉咗落豉油黃啦。烤勻就得嘅啦。咁而家就熄咗火佢咯喎。咁我而家就開始咧排菜啦。咁就個麥蓉啦。咁咧就係呢個黑芝麻同埋呢個花生粉，咁啊仲有咧就係揼嗰個九層塔嘅花落去，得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圖啦。